做涼拌真係好簡單嘅，又開胃又好食喎。過年過節咧，整翻個咁嘅涼菜，小朋友大人都會好中意食嘅。呢排天氣濕濕熱熱咧，成日都冇胃口係咪？咁咧我哋今日就嚟整一個涼拌菜。之前就有好多粉絲朋友咧叫我分享一個涼拌汁嘅，咁今日咧就教大家點樣去調一個好食嘅涼拌汁啦。今日整呢個涼拌菜咧係唔需要開火嘅嚇，直接用呢個鵪鶉皮蛋，我咧就會加埋呢個青瓜同埋啲胡蘿蔔一齊去涼拌嘅，更加清新一啲啊！呢個鵪鶉皮蛋咧佢係無鉛工藝嘅嚇，而且你睇佢配料表係冇加嗰啲亂七八糟嘅嘢㗎，好乾淨嘅。而且呢個皮蛋咧係無抗生素養殖㗎嚇，小朋友老人家食都非常之放心嘅。每一隻咧都係咁樣單獨包裝，因為咧佢係可以直接食㗎，即係如果你中意食皮蛋啲人咧，你可以直接咁搣開就可以當零食你去食㗎啦。剝皮都好簡單㗎，我哋敲個底佢，然之後放我個手度捋碎一下佢咧，再喺個底部度搣，就好容易搣開㗎啦，好簡單㗎咋。哇，超彈啊！切開一粒俾你睇一睇下，嗱佢係會有糖心㗎。如果你唔中意食糖心咧，你可以放耐少少，佢咧就會更加熟一啲㗎啦。如果你中意食糖心咧，佢發貨俾你，你就快啲食㗎啦。嗱，你睇好 Q 彈嘅。其實咧佢剝咗就可以食㗎啦，但係咧因為佢上面黐咗好多殼啊，咁我有啲朋友仔咧可能有潔癖嘅話咧，就可以好似我咁放啲熱水去渌一渌佢，順便咧將啲殼洗走佢，就咁撩一撩佢咧，啲殼就會甩㗎啦。哇，粒粒都又滑又彈啊，好似我個仔嘅癖癖咁。青瓜嘅話咧，我哋頭尾將佢切咗佢，再放去保鮮袋度拍，就會飛到到處都係㗎啦。盡情咁拍佢，再改刀切短少少佢，搞掂啦。哇，好清新啊啲青瓜，同啲皮蛋真係絕配啊！啲材料備齊，我哋就可以嚟調個涼拌汁啦。放2殼生蒜蓉，再放1殼葱花。如果你食得辣咧，再剪多一條指天椒去。我哋涼拌汁咧係需要放啲糖嘅，可以提一提先啦。依家就放，咁樣咧啲油淋落嚟就可以整溶佢噶啦。具體配比我會帶喺屏幕度，你記得截圖保存啦。再淋1殼熱油去激發啲香味啊！再加1殼蠔油，再放4殼豉油嚇。做涼拌嘅少唔到啲陳醋啦，根據自己嘅口味嚟放下。我咧就放3殼，中意食酸咧你可以放多啲嘅。再加多1殼麻油咧就超香啦。嗱，呢個汁就係咁簡單就搞掂噶啦。我哋頭先爆油陣時咧，記得唔好放太多油喎，爆香咗啲佢就得㗎啦。撈咧就好簡單嘅，嗱，將啲皮蛋都放埋落去啦。我仲泡咗啲胡蘿蔔絲嘅，增加下啲顏色咧，又營養豐富喎。涼拌梗係唔少得香菜，放多啲。屋企人唔中意食香菜，咁依家咧就可以將呢兜涼拌汁全部倒埋落去啦。我呢兜比較大兜啊，所以涼拌汁咧都調得比較多。再盡情咁將佢哋撈均勻。做涼拌真係好簡單嘅，又開胃又好食喎。嗱，啲色彩幾靚，又有紅又有綠，係咪？就係咁搞掂㗎啦，食得㗎啦。嗱，鋪翻去個碟度，超大碟啊！最後再撒翻少少芝麻咧，就搞掂㗎啦。好 Q 彈喎，哇，仲有糖心喎，夏天食呢味餸咧真係好正，好清淡。呢個皮蛋咧唔單止係拎嚟涼拌，拎嚟煮上湯啊，或者拎嚟蒸雞蛋啊都好食啊。我哋咁樣食嘢好食啊，好 Q 彈啊。